我仲有重棒啲啊，要唔要啊？唔會上次咁空水樽咁輕嘅。九龍巴士公司171線，本班車將由海怡半島開往荔枝角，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上次唔係咁樣啫咩？ On behalf of Kailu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n bridge number 171 to 佢冇上車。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你 journey. 睇嗰邊？係啊，呢度就係啊，呢度就係廁所啦。啲嗰陣先又唔去。我哋去咗嗰邊啊！你去咗地手度。係啊，頭先原本去雙層有，結果雙層都冇得入。提示各位乘客下車，祝各位旅途愉快。下一站係美西角。呢個時間應該會短啲嘅。 Mayfly Court。下一站是美辉阁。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誒，衝咗出嚟喎！又翻嚟。個閘手咁慢，笑。下一站係海韻閣。The next stop is Huayuan Court。下一站是海韻閣。你聽日唔使翻學咩？請緊握扶手。Please 你聽日唔 hold 使 the 翻學咩？ handrail。考試哦。請緊握扶手。可以啦。幾人？幾人？程度做兩程。嗯，誒師兄可唔可以借我相？即係你頭先影嗰個你冇上咩？片你頭先聽咗我，你仲好講？片咪相？誒你冇影相，你冇相？片咩啊？片都得，片都得。你車上喎，你唔係你頭先佢冇着牌過喎。冇着牌啦嘛，我是但咧。美澤樓。你咪借要一車一隻咩？ The next stop is Nature House。下一站是立德樓。點解呢只梗係要一去到識咗識咗事就要識牌咧？請緊握扶手。你要供多格電俾佢嘅，就學9188咁樣嘅，你要供多一格電俾佢嘅，唔係嘅話佢會自己熄咗個牌嘅。9188嗰啲都一樣，即係你要撻咗，你熄咗車之後，佢會熄埋噶嘛嗰啲電。有重新嚟過啊？想碌下睇下有冇叉電啊嘛，俾你掹睇下有冇壞啊嘛條線。咁頭先可以報到字好揾過呢個點啊？冇事啊，咩係繼續錄緊嘅咩？唔係繼續錄緊，但係不過我 check 下油，結果佢就自己熄咗，但係不過啱啱好又撳翻啫喎。我真係可以翻去剪翻一齊嘅。係啊，翻去梗係剪翻一齊啊，唔係等你
食死佢啊！你要分分分真係。下一站係利枝道。咁點解先唔喺頭先嗰轉拍啦？點解要而 The 家先 next stop 拍？ is 因為我唔中意翻海怡，咩啊？我唔中意翻海下怡，車是我都中意翻荔枝角嘅。係啊，九龍區人。 Please stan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你打算搭唔搭埋嗰啲6號啊？我3成應該夠嘅，耐夠耐。我得翻搭3尾都係一程啫嘛。好快好快，3尾超快。啱啱好。咁要搭35尾拍。啱啱好。35X 其實係咪慢過35尾？35X 27X 仲慢啊！有人影喎有，等陣嗰條友係咪影嘅頭先？唔係啊，唔係好似有得坐喺度，應該喺度。下一站係鴨脷洲咁地。快一個站。 The next stop is Architecture Drive。下一站是壓力中呢線。部車夠唔夠力？夠嚟。請緊握扶手。頭先都夠力啦，頭先上。 Please stand the handrail。如果上唔到係咪直接落請後啦？緊握扶手。然後就直接放棄上嘅啦。各位乘客，本車廂設有關愛座，請讓座與有需要人士，多謝合作。誒？咦？下一站係利東村東興樓。點解依邊方係就係照利東村東興樓，頭先嗰個係照東興樓，東興後唔同啊嘛兩個。一樣嘅站嚟喎。下一站是利東村東興樓。所以特別知請啫。緊握扶手。黐線特別啲。 Please stand the handrail。等一陣落翻嚟停埋陽安苑之後就直接上橋，大橋係。啊。你預呢個翻去預幾耐啊？一個鐘，同頭先一樣。但呢個少啲站喎。都一樣噶嘛，你行嗰啲方向都一樣嗰啲路。但不過你最衰你要停埋堅拿道西咯，你要落橋仲要嘥時間。如果唔停堅拿道西嘅話，又會俾人鬧。俾邊個鬧？俾嗰班住喺鰂魚涌唔係住喺銅鑼灣嗰啲粉腸咯。佢又唔出特別班喎。本班車為特別班次班次。以中環為尾程站。This is the special departure of route number 104, terminus at Central. 本班為110線特別班次，以北角電照街為終點站。我啲最新嘅嘛呢個。係啊。巴士即將埋站，請緊握扶手。SP2。好。B1。104。
啊？ SPP 基金會嘅電話。聖保持車身之餘，實物真相近冇在在天上，冇聽過？有冇錄到啊？我屋企有個報上幾乜都錄到，但係不過你要睇下個 data 咯。我依家呢個就10月嘅個 data。咩車？鐵甲啊？啊？鐵甲啊？呢隻車。我呢只？嗯。隻雞乸係啊。 ASU。 ASU、ASUD、ASB，總之嘅 Scenic 整嗰啲車全部都係呢隻打緊車。呢部車係冇上。嗰車就第一次行喎。嚇？呢部車第一次行？點解呢個第一次行㗎？係啊。第一次行車喎。連市民都影喎。俾人影喎。市民嚟嘅啫喎。市民，邊個民市？市民中心。The next station is 咩 Robots 嘅市民中心？ Next station for 9-2 those open。咩維多利亞鐵路啊？深圳地鐵啊！哦。深圳嗰個市民中心啊？係啊。下一站4零更新。唔係市民中心咩？市民。誒？個市字。K 啊！將 N 變成 K 啊！好靜啊！總之係。你估路上會唔會有動物園啊？可能啲人為咗想要翻返荔枝個牌，專登由嗰邊同一班人衝翻過嚟。聽講你上次唔俾人落車啊，唔俾某條坐喺你隔離嗰條872嗰條喺廣福道落車喎。你又知？佢同我講嘅。冇啊，最終咪俾佢落上車咯。話緊廣福道。你睇你車後面㗎嘛？係啊。咁有力嘅落去。落車冇力，我唔信落車會冇力。睇完成個利東喎。我而家先發現咧，原來利東喺山上面喎。利東好細啊！喺山上邊啫嘛。非常細成一個月。我點解感覺好似某個器官嘅？有啲咩器官啊？有2粒蛋嘅有哦，呢度。我係咪諗得太多污糟嘢？係啊。我原來你有諗起呢2粒啊？但不過唔係2粒，1粒啫。一粒蛋咯。食蛋啊！食打燈。應該20巴士嗰陣作蛋啊！呢條線都會用蛋嘅。會啊！我一定會。如果狗只要叉入嚟，你想點啫？食咗咩啊你？呢啲車唔上廣告嘅，唔通九巴公關車嚟呢啲？公關車又唔裝翻個拎蓋。
公翻車嚟裝拎蓋嘅，例如9188咯，9188你知唔知裝翻拎蓋咧？唔係拎環啊？咦？教牌？喺工業學校。呢個大樓啊！扭死嘅。哇！嗰邊有人影嘅。呢度行點行過嚟啊？呢度咪有路咯。哦。Hong Kong Chai Peranakan University。你估有冇人企呢度啊嗱？呢度你根本影唔到，因為俾條路擋。你影得唔靚啊！就因為呢個。其實點解阿里都隔絕咗？誒，中巴車廠。黃老太啊！我見到有個復古。復古喺黃廠喎。唔係海洋公園廠嘅咩？唔知。唔係。知528定910啊？唔知啊，但不過唔係擺分廠嘅咩？即係海廠嘅咩？唔係。可能我睇錯眼啩。唔知。中巴車廠仲未擺出。哇！夜晚嘅黃竹坑真係靚啊！嗰個靚啫，其他唔靚。啊？其他中環呢度，但不過呢度唔係中環。係黃竹坑。係啊。雖然呢度似中環嗰啲路咧，呢度似江樂道東。點解我頭先聽到放屁聲？啊！你坐緊 B 啊嘛？B E。B.E 絕對行唔到呢條線嘅。係坐緊 B.E 啊嘛。B.E 絕對行唔到呢條線。即 U 啊。啊，最得 U。我都好似爛啊！正常咧。哇！原來你先話你跌鳩905有 order 要行呢條線。170嚟喎。係啊，你170。170車嚟㗎嘛？如果有科時嘅話，漏呢個啦，入邊呢㗎。嗰入邊有咩啊？牌啦。佢呢個車行咁長度應該會死嘅。正常啦，上次行。唔知呢條會唔會行到叉4意思咧？但係不過 ASU 有行過。成日都行到震地震嘅。啱啦，行680啦。行呢啲平路都會震黐線嘅呢部車。行680啦。呢件事行。或者681啦。行呢個。你做咩要話673？可以啊。872X 都得啊。啊。但係不過848得。呢部係高排定係低排？848行過啦。係啊，行過啦，848得。不如行887咯。可以，但係不過要沙廠字櫃，要攞到沙廠字櫃先。唔係嘅話唔好諗。888咧？沙廠字櫃。889都係啦。唔係889工廠字櫃。麗廠仲可以係咩？38有冇行過啊？啊？38。呢部行過38，我倒立食屎。呢部有冇行過38？佢話冇。冇啊。唔係啊，冇未。不如行38啊？有啊。啊？有。行過？幾多次啊？幾多次啊？一次。一次啫係嘛？一次啊。我倒立食朱古力。
出去會行。晒尾咯。34點行，34點行啊！點報嘅？交步啫應該。係咯，我打飛機交報嘅。34點會行到啊？係咯。上次我喺睇電視就有個師兄影埋嗰個9954咧，有結果咧？新山行過。行過。有個師兄影9954一樣結果，佢幻想話咩行咩14X啊，呢條係14S喎。 9954。呢架咯。唔係9954。我不如呢架行14S啊。仲不如行波都可以嘅。300石。行。740都行過啦，2794都行過。唯一開廣州59L 嘅。哦，我覺得今年74會派咩啊？74。今年有啊，你諗住派咩啊？唔係4月有啊，你都會派咩啊？派雞髀佢。認真啊！呢度我咩啊？ Man 42。呢時候今日。咩啊？今日。咩車牌啊？咩車牌啊？假嘅話，咩車牌啊？假嘅。玩牌啫應該。跟住咧停喺度咯，停喺度慳就話食個 P 啊，跟住停喺度慳。應該玩牌啫。我冇 P 冇啊，C 牌嚟嘅。佢停喺40P 就話40P咯。啊？佢話停喺40P就40P。呢部唔係66M 嚟嘅咩？即係實得66M 嚟嘅。係。即係666M 車嚟嘅，大興明文。大興明文喎，第廠啲司機冇可能揸到㗎，仲有揸66嘅車。聽講大興明文好唔舒服喎，成日而且放燈嚟。係真嘅呢個。今日會唔會鋪滿咧？睇下先。唔會鋪滿喎，成邊隻317鋪滿晒喎。其實有幾個都有報㗎。正常。我要睇下堅拿道西點行先。總之唔係堅拿道東嗰位咯。我上行錯路啊，行到堅拿道東嗰位。佢俾人，我見過你佢影咗你好多次係咁樣，港鐵又有啦，又喺你屋企門口又有啦。係咯，佢維新堂。有佢仲 send 咗去 IG 度。維新堂。啲啊，應該住喺附近啫喎。係啊，好近。維新堂。哇！呢條路飛車飛喎。咩啊？飛唔飛咗啦？好似幾飛。但不過呢部車近落橋，抹低先落橋，然後落橋去直行轉彎啦，直行。你淨係行到你做咩咁實佢啊？你要揸？啊唔係我咩揸有個咩可以揸一車啊嘛 ，Boss Harbour 啊嘛。我要記住啲路。轉左啊！轉左定係直行？
直行冇人轉咗喎，冇走，冇可能轉咗喎。好似轉咗。我都直行。呢部車其實真係差。咁你做咩落橋呢度諗嘅？真係差多咗。直行啊！不是直行，上次有條友罰咗我。你轉咗左啊？呢個站嚟呢度，呢個係咩站？頂堅拿道西喺度嚟咯。呢度？呢係好似係唔係呢個站。立得嚟㗎嘛？呢個係。冷得你，冷得你。嗱，你冇喺呢度轉咗左啊？呢度直行㗎。梗係呢度直行。我驚你會喺呢度轉咗左啫。係喎，我發現咧，電車咧樓下就用呢個 mon 有，樓上用綠字 mon 喎。電車有報站啊嘛，佢樓上用綠字，下層用白字，擺喺車長隔離。直行啊！呢度轉左啊！呢度轉左定直去啊？係啊，直去轉左啦。轉左。記住咯喎。跟住你識唔識揸啊？跟住。識上橋。75、76嘅。睇陣先睇。喺度。揮。佢最卡地嘅，佢知道最卡地。嗯。冇去拜山啊！呢度停站再上。呢度就係堅拿道西，嗰邊係堅拿道東。你冇再睇上去堅拿道東啦。嗯。我上次兜錯咗去堅拿道東。之後轉咗彎又再兜咗成個崇光，兜咗去崇光，又再中央圖書館，又轉翻個彎翻去崇光又。我同成日講紫劍山啊嘛。有之後喺嗰邊嗰邊又結果兜翻去堅拿道西，咪兜翻去堅拿道東。咁啲人有冇鬧你啊？冇啊，因為嗰日就冇人。幾點啊你？幾點？12點。夜晚啊？啊！凌晨12點。揸尾班啊？係喎，我攞部揸哇！你望下。講咩頭先？我頭先見到亂馬啊！下一站設有新段收費。識揸啦嘛？係之後。紅隧轉車站。九龍灣國際。The next stop is South Harbour Tunnel, South Interchange. 睇就13度，好耐㗎咯喎。係啊，從這一轉。但嗰個4050有嗰個廣告。已經冇咗個前往紅磡站。差唔多線㗎嘛。嗯。前往紅磡站嘅乘客。應該差唔多線噃。係啊。前往紅磡站嘅乘客，請此站落車。To Hongkong Station, please alight here。前往紅磡站嘅乘客，請務請在下車。呢塊玻璃好多 blue tag 其實。證明係你哋啱啱行嘅冇邊走。唔係我哋，係其他848嗰邊。咁我都唔清。係啊，九班唔清呢啲嘢㗎，九班冇美學㗎嘛。唔係九班美學係貼張椅背紙係咁樣硬到閪㗎。啲又清，我唔中意嗰啲聲。我同你講 N8693咁多，嗰啲 N8693嗰啲仲多，即係96、96、AB。
幾時落長雨啊？唔會落㗎啦。琴日有落喎。幾點啊？唔記得咗。而家洪水基本唔塞㗎啦。洪水呢個時間唔會塞嘅。嗰個師傅仲係好碌。係啊。睇下幾慢下喎呢啲。明唔明？即係你話佢係快嘅，就係高過咗佢。係咯，根本唔會高估你而家。早啲落唔到9點。頭先嗰堆人唔見晒喎。早就走晒啦。出咗落嚟。哇，高衝喺度。有陣有冇嘅坐你個位啊？衝上去。坐你隔離嗰個。乜角度可以到夠？點解下邊嗰條友咁熟嘅？呢條？唔係，嗰邊嗰條。頭先嘅。嗰邊有人影咩？就係頭先嗰堆人咯。所以嗰個咩風啊？朗然風嗰個幾時落咧？即係嗰個BY15啊。係啊，佢依家已經調咗去9廠啦，84M，仲需要嗰個廣告？唔通唔通？朗然風去邊先？啊？喺邊度先？朗然風？何文田。何文田？係啊。何文田七哥就係嗰個84M啲車又唔會過去七哥度。過去七哥度先至平喎。拔萃女書係咪有啲女嘅？點解又唔上橋嘅？上次我有個 friend 偷雞上橋。你揸171啊？唔係717 900多。900多樓嘅幼齡堂嗰度有。揸咩車型啊？9頭。我以為你個 friend 會揾啲鐵架嚟揸添。不過佢都有揸過鐵架嘅。呢度幾多？有757、527、527佢都揸。係啊。嗰日係咪576最嘈啊？即係未嗰日最尾嗰日，係咪576最嘈啊？係咪？唔知有冇去？有冇去？呢部一震到，哇！行平路都震。啲地震都差啦。又話俾9巴嘅保障，哇！你老豆啊，乜鬼嘢？呢度啊？但不過俾咗錢去廁所。嚇？邊度？呢度咯。哦，這個 Hagen。
就嗰部佢唔係 Pagan Hair。叮當唔當？拜拜。好。OK。恒基，恒基，恒基。我覺得你老豆呢個得唔得㗎？佢冇力行啦。光滑。咩聲？雞聲咯。拉手掣啫，黃色色圍喎。入彌敦道啦。順芳街 N39 台。油麻地。定佐敦啊？油麻地。 The next stop is Public Square Street。下一站是呢度再係佐敦都得㗎，呢個位。過咗隻下一站就油麻地啊。係啊。咁你咪應該要旺角落啦。請緊握扶手。我搭到尖沙咀碼頭啊。仲搭6號啊？係啊。追6號就係跳6號。等陣跳6號啊嘛呢部。哇咁多咁精彩嘅呢個聲。又跳6號又跳。收車啊！應該落唔收車。好啦，我哋到咗九龍村入邊啦，呢度就係離開咗佐敦，入咗油麻地。即係佢一程6號定係唔知內？好似係1程，1程之後好似私走啊，或者。得啦。我望下先。尖沙咀真係有車翻喎。尖沙咀，但不過你要行即係。都係3尾。但不過你要行出去咯，好似。都3尾。你要行出去中間度啊嘛，好似。係啊，係行出山度啫，得啦，有啲遠啫。我有到啦。我有1A 或者1號翻屋企。有好都得。咁啊差唔差？1號1A 都得，1A 我就成日，我1A 我就琴日搭1A 又結果遇到部9954。今日冇3唔差。2號都得。2號，2號行彌敦道。你咪要行彌敦道咩？我唔係住喺，我唔係住喺彌敦道啊。彌敦道翻到我屋企都要行嘅，好遠。你咩道啊？今日冇3我道花園街。我嗰度啊。係啊。所以就係1號 A。係啊。嗰邊近啲啊嘛。今日冇3唔差，禮拜日嚟嘅喎。啊係，今日冇3唔差，最緊要3、5差你都長啊。你長太子站之後中山站。啊？唔係。即係原來你係伊利沙伯中學啊，旺角潮州公學嗰度啊？唔係伊利沙伯中學，潮州。潮州啊？係啊。旺角潮州公學。係啊。9802。咩9802啊？呢個。蛋蛋。剝咗佢條蛋蛋嚟。上次馬場有條友話咩，下邊嗰粒蛋半生熟嘅喎。我冇係咪好似咁即係幾點？XX16啊？XX5XX6係咪啊？XX5XX6。好耐冇見過呢隻蛋喎，呢隻色嘅蛋仲未換編號。4點。好耐冇見過啦，仲未換編號。還在看手機，還不去睡覺，快出去把你炸了！冇人俾喎，嗰啲。啲風聲幾正。點解我聽到蛋嘅打燈聲？
實力雞嚟喎呢個。係啊，我哋普通雞嘅。呢個唔係豉油雞嚟嘅咩？白切雞啊，好冇？小雞嘅我中意食。我中意燒雞喎，我中意食燒雞喎。小雞嘅你唔中意食，咁你唔好食啦。冇人攞，有人影嘅又。有人影但係冇人相，點解有人相？又話尖沙咀總店，又話旺角總店，你都黐線嘅依家尖沙咀都有，又叫我尖沙咀總店、旺角總店。哇！佢上喎頭先影嗰個，嚇？佢上喎。幾件相？嚇？小雞嘢我中意食。依家夜深人靜啊，好似冇乜人影呢個，好少啊呢個。我頭先去可以換到咁多咯。大少咯，少啲。佢行係咪行6號？佢呢條線應該唔係行6號嗰邊啦，應該係行彌敦道啦，唔係行長沙灣道啦。長沙灣道。下一站是鴉蘭街。我係拉燒肉拉。燒雞。你中意食燒味嘅？中唔中意嘅？邊個掛臘鴨啊？你掛臘鴨咯？你老豆對於熊貓話還唔係你掛我臘鴨咩？你翻屋企瞓，你出街瞓，係我諗住完呢間翻屋企嘅啦。你出街瞓，909喎，唔係9089喎。哎呀，你老豆啊點行啊你哋？我知咧，想手柴咁長嗰啲喎。你嘛？又有一部咩喺度？佢報錯咗嘢，報咗啲咩啊？佢報咗22，你有得刪除噶嘛？有。你刪除咗啦嘛2行171。報錯，手殘。啊單咗啲咩啊？佢 RE6087。係同 number 啊嘛，咪6087，整同 number 啊嘛。最緊要但係佢都係6087嚟㗎嘛。最緊要係如果兩部都行嘅。如果兩部都行嘅話，係咪成個171嘅聊天室都打？我希望1317行啦，但係不過我想得1317多啲，因為1317就快退啦，唔係就快變訓練。你對於依依變晒訓練車有啲咩感覺啊？龍運嗰啲又唔去攞，又結果係攞九公自己嗰啲喎，竟然。你係咪 ICAC 飲咖啡啊？你想去咩？飲過咧。下一站係楓樹街 A78月台。Maple Street A78咩鬼嘢？下一站是楓樹翠街。富街。如要落車，請喺度等。係楓樹里。兩公群島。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玻璃樓，永琪路。下一站係市民中心 ，The next stop is Civic Centre。下一站是市民。我一早知啦。誒，等陣呢個2月23號。你而家先留意到。啊，咁樣係。喂，你覺得呢度似唔似人工群島啊？呢度？邊度啊？呢度咯，對面呢度咯。嗱，你頭先你11A 嗰啲咪
過咗中環醫院之後落車咪一邊轉右一邊直行嘅。啊嗰邊兩線嚟㗎喎，大佬，嗰邊兩線嚟㗎，但係不過依度一線啊，嗰邊叫去南華坊一線㗎喎。即係覺得唔似啊？梗唔似啦，嗰邊三線啊。佢差唔多喎。誒食落冇啊你？轉到呢度唔停㗎。中樹街。呢度太子站嚟咗站。係啊，呢度太子站。哇，咁錯嘅呢個避震應該換咗佢啊嘛，咁老嘅呢個避震。第一轉要買外賣食，呢間嘢都閂埋啦。哇！我屌你老豆啊！隔離有單車。單車佬啊！差啲撞落去，你老豆。可以。你出完租定係宿舍？原宿舍都得。但不過會聽到好多粗口喎。點解？因為頭先你睇唔到嗰個單車佬。嚇死人咩？屌佢老味！真係柒咗啦！唉，俾呢啲死人單車佬。下一站係北河街 XEU 台。下一站係北河街 X88月台。係我屋企嗰個係 X88，因為我屋企有個報站啊嘛。我嗰個報站我係 X88。唔係，咁即係所講成啦 X88啊，唔係 X88月啊嘛。係啊，都係 X88月。有咩事啊？3407。我扯咗。Nothing special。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咁呢部車行58X。請緊握扶手。我坐到呢張凳坐到我腰都痛啊！我都係中意坐9188嗰隻凳多啲。你唔中意坐呢隻凳？呢隻凳你覺得好坐？唔係啊，對你睇下咁闊，我中意坐 BC403嗰隻。453啊！哦，嗰隻玫瑰燈得，不過你睇下遠唔遠？你喺呢個佢直講可以放擘得好寬嘅個車頭。但係不過你呢隻軟展又配上AVG 嗰隻椅背都正嘅，配上 AVG 嗰隻椅背，呢隻椅背我覺得唔太好，呢隻椅背坐到我麻咗感覺。大家感覺好快到㗎啦！係啊，好快到㗎啦。但不過你要睇佢自己揸快唔快，佢頭車。哇！又係個單車佬。有冇人影？有冇人影？有冇人影？冇人影。深水埗唔會有人影嘅。我上次見到嗰度有人咧，喺部警車泊咗喺部警車，有部警車嗰度啊嘛，嗰個貨車泊嗰位。又結果咁行出馬路截的士，喺個警車後邊。哇！黐線嘅，喺個警車後邊咁截的。下站有移個院啊！嚇！好多鋪都閂晒。哇！你老豆啊，邊個？幾靜下喎依家，翻去我要食炒麵啊，咪撈麵啊，我翻到屋企嘅食。九龍工業學校嗰邊。呢度差唔多呢度咯。好似等呢啲。今日有冇動物園啊？嗰個7382車頭。有。係咪576喺度搞事啊？係啊。啊，就係576呢條死嘢。其實點解你要帶佢咧？佢打我先。
嚇！我頭先有影啊，但係嗰個等一陣轉6號。叮當，下一站有新段收費。下一站係貿易廣場 X27月台。The next stop is Trade Square。嗰度有個，跟住有個下一站是可以拉啊，跟住有個固定器，如果拉落嚟要成個電斷電，成條燈斷電。有車尾。係啊。哦，good。好餓。12分鐘前。哦，怎么感觉这么怪怪的？怎么感觉怪怪的？好怪哟、你一踩個 brake 咧，佢個避震就開始震，因為避震它實在爬唔得啦，就快成個鐘啦。成個鐘咩啊？就快，我有分段噶嘛，我有分噶嘛，所以如果到咧50嘅話，就即刻1個鐘噶啦。咁即係可能要超過1個鐘咯喎。嗯。哇！咁即係仲耐過可以半島。53嚟㗎，54。下一站是長沙灣境。好似上次啊！我呢個我唔會啦，我以為飛機7382嚟嘅。咁個 VG8443今日行7M 喎，呢度頭先有冇見到啊？有啊。嚇！影咗啦。兩部一齊行，兩部同步行一齊。一部891，一部8。唔係話緊，係咪落咗橋之後一齊行？唔係即係。Only me。冇。嗯。呢度有 cam 啊！邊度啊？呢度哦。呢度都有 cam 啦。哇！佢哋個波睇有嚇 N34嚟㗎嘛？定係咩？啊係 M34嚟嘅 ，N34就踩得快㗎啦。佢啲爆發力真係太勁啦！呢啲車原本掟嚟行就唔敢嘅，唔係原本掟嚟行全敢嘅，但係不過咧，依家運輸署仲未批啊，所以依家咪攞嚟行46嗰啲先咯。64K 嗰啲都仲未行64K嗰啲。係啊。都就係舊車，舊車。我聽到啲咩聲？都仲係舊車。嗯，但係不過依啲車爆發力好強，N34 例重嘅 N34爆發力特別強。
九廠嗰啲廢爆發力唔強，下一站是米廠嗰啲保利街，仲有鐵廠咪 S32，請緊握扶手。綠色在沙廠咧，沙廠請轉握扶嗰部手。咩唔知有冇去啦？ 4668咁啊沙廠大廈，沙廠大廈唔係夠差喎。邊個除褲叉話？沙廠大廈哦，切59叉，係啊，哦，冇乜特別啊。呢幾部都呢幾個勁嘢啦，我哋。係啊，哇！129就哇哇！起眼嘅老師，係咪 U788 啊？咪就係今日影嗰部咯，咪就係今日影嗰部咯。係啊係啊，你影到啊？唔係我影緊人哋影嘅，我攞張圖嚟嘅。哦，呢部正唔正常？都唔理67啫嘛，我咪就係影嗰部 U78308咯，你咁你睇呢個咩嚟嘅671。 ？872，你睇872個牌。我到你尾部啦，準備破吧，啊？準備破1個鐘。下一站是你頭先你哋部車有冇熄？你頭先部車有冇超過10分鐘熄咗車？熄咗人。請轉握扶手。冇啊！一熄咗鎖匙就熄牌啦。係咩？但係不過頭先咧，我嗰部891頭先，唔係頭先我嗰部887咧，死咗火超過10分鐘，死咗火又再撻，燒咗真係。你哋冇死過？冇死過。冇死。一開就勁快開咗嘅。又結果我發現我887嗰條路根本揸得唔快，慢到死。未來冇期嘅真係，唔期待嘅個，有人影喎。九廠高層攞垃圾。係啊。 Jeffrey Wu。邊個？你話邊個啊嗰條。 ？Jeffrey Wu 咯。頂佢個肺！頂佢個肺！插穿個胃！下一站係蘭生道巴士總站。你話美環啫，邊 The 邊美 next 環 stop 啫 is Nassau Street。佢唔係道咩？點解係 street 嘅？下一站是蘭秀道。亦都點解佢唔係美麗道嘅？嗰條路係美麗道嚟嘅。綠色在 handrail。哇！坐到熱晒請呢個轉握咩？扶手。571排完嗰個再睡，唔係再排2個鐘未啊？啊571去完再排5個鐘未啊？唔知啊。因為聽講有條友請佢入夜嘛，所以你請咗佢唔跟住嚟。冇請啊！ 3年有蜜雪冰城嘅咩？有啊，發生開嘅。應該夠嘅。你唔知咩？本班車已經到達蘭秀道，請改乘客落車，多謝乘搭110線。 10。對，你琴日有冇影110？冇。有，我有喎。好冇坐啊嗰部？有 OK 啊，你咧？你有冇影啊？冇。呢個翻咗。點解琴日唔影啊？嚇？點解你琴日唔影啊？琴日我諗嘅。因為佢翻咗大陸。唔係，你琴日翻大陸。係啊，嗰條友 TL 翻大陸。
嗰條友帶你去深圳食嘢。而家每一嚟，深圳啲車好影嘅咩？比亞迪嘅喎，可以影 B 一定係純粹 B 一咯你行邊條路啊？羅湖啊？ ，B 一喎 B 一哦，B 一福田。B 一唔係好貴嗰條。月票喎，月票，勁驚貴月票。嚟咗，推咗好。食咗部機先啦，到啦，等下先，過1個鐘啦，1個鐘0一分。仲，我呢個未破係因為我 reset 咗呢個幾耐啊？ 57，但不過佢嗰個1個鐘，梗係我冇停過喎，你 keep 住佢冇停過，所以佢呢條線咧就喺度瘋狂，好攰啊！等一陣荔枝角會唔會有大動物園啊？佢好多片尾場，一堆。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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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叮。金锅包，金锅包，金哥我的胃。煎個包，煎個包，煎到我的胃。點解904嗰個位點解有部嗨嗨蛋？雞公包，雞公包，經過我的胃。傻嗨嗨。咦，真係喎！咩啊？頭先我哋前車，即係嗰個1719嗰部嗨部。你傻嗨嗨，傻嗨嗨。邊個係傻嗨？冇人喎。冇人咯喎！梗係冇人啦，影相啫嘛，又唔係㗎。唔係影相一個都冇。會唔會有人企喺農場道上面影嘅？真係影唔到。行6號。唔知㗎，唔知會唔會等待车已經到達荔枝角，請各位乘客下車，謝謝乘坐。冇我哋翻屋企啦。